Yellow，What's going on？ 又係我哋啊，又要飛啦！全球為先 U。今次我哋去邊啊？都睇我唔到。我今次去新加坡同埋馬來西亞。咁我哋而家等媽咪，跟住食個早餐，跟住飛啊！ Hello，nice to meet you。唔使咪都聽到啦 ，nice to meet you 啊！新加坡、印度尼西亞，咖喱肉骨茶，印尼九層塔，做 SPA 放煙花，正桑拿 ，Coco、Pineapple、Mango、沙巴巴迪亞，新加坡見，好唱一個。馬來亞春色的經致驕傲，無遇到事就經致驕傲。人哋話唱，你又喺度搶咪。 2025年嘅6月5號，聽日就係媽咪生日啦。星期4，聽日就我生日。泰國、新加坡、印度尼西亞，咖喱肉骨茶，印尼九層塔。Hello，我嚟到新加坡啦，咁你影唔影下呢度啊？影到，有咩開心啊？我哋要唱馬來亞用經都經，咁係新加坡唱咩歌啊？哎呀死啦！我俾媽咪，我俾。我會配翻樂，我會配翻樂。 I love 新加坡 ，I love 新加坡。泰國、新加坡、印度尼西亞，咖喱肉骨茶，印尼九層塔，做 SPA 放煙花，正桑拿 ，Coco、Pineapple、Mango、沙巴巴迪亞，陽光熱辣辣，香巴啤酒花，風景美如畫，夜市下海鮮價，泳池趴，嘟嘟嘟嘟，幹嘛幹嘛呀？ Tap key card 喎，咁都幾 security 喎。Tap key 啊 ，pull 拉 ，OK。哇，好重個道門，媽咪唔可以自己一個翻酒店。係啊係。好嘈道門，係一直行啦。你都唔俾我。好啦，咁跟住可以。461喎，有排行啊。係啊，所以可以 pause 一陣啦。媽咪話有排行，但係會迷失路啊！媽咪係4之類。 又係重係嘛？呢個唔係好重，哇！睇下點樣嘅先，哇！呢間係我嘅房嚟。係啊，一個人瞓晒。哇！張大床好大啊！哇！擺低晒啲嘢先，媽咪你去行繼續行啦，你去 room tour 啊，帶阿 Patrick， 帶 Patrick room tour， 介紹一下。介紹下嗱，呢個就係我間房啦，哇幾靚！ 誒，仲有露台喎！你點知啊？你話咧？睇下係咪先？哇！我間房有露台啊！我間房都有。你間房都有咩？你話你間房冇？有啊！哇！冇燈着啊！唔知啊。應該。呢個就係露台冇啊？隻家私啦，應該有嘅。但係睇下喺邊度開啫。有啊，有燈嘅嗰度。哎呀，好多。 可以睇書。媽咪，你朝頭早會喺度做乜嘢啊？喺度做咩？朝頭早喺度。好，繼續。喂，哦，哎呀 ，OK。Oh no， only the damaged one. This room, yeah. Thank you. OK， 等我閂啦，跟住你跟住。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So the two more beds. The other room. Which room? This one. Yeah. 放上面紙啊。Yeah. Thank you. Thank you. 好。呢個廁所。係啊，呢個浴缸。點啊？滿唔滿意啊？滿意，非常滿意。驚唔驚啊？咁樣行上嚟？啊？有冇問題啊？唔計啊 ，OK 嘅呢個。OK 好。嗯。哦，原來佢話咁樣轉，原來佢話即係轉個冇浴缸係咁嘅意思。咁呢個咧？好啊。呢個咧，媽咪，呢個咧拖鞋。係去隔離房啊，所以唔關你事嘅應該。哦，即係唔係你間房嚟嘅？唔係啊。OK。咁點啊？滿唔滿意啊？滿意，非嚇常滿意。 OK 啊，第一間房，好望住鏡頭先。第一間房，
完畢，望下嗰邊，第一間房。間房啦，一眼睇晒個電視就好大，跟住冇啊，又 room tour 啊！頭先媽咪喺度 room 完啦，完啦，唔 room 啦，頭先咪 room 咗咯，係一樣㗎兩間房，所以我特登冇 request 雙連房，我特登冇 request 雙連房㗎，哇，就咯。咁你快啲試下好唔好食？咦，我飲咗你一碗，咁你唔緊要啦，你可以 share 噶嘛。哇，好正啊！點醬啊？你都未食就話好正。呢個海南雞咯，睇下好唔好食先。海南雞係好食嘅。係啊，但係我冇碗添。你攞咯。好唔好食啊？好食。嚇？好食。不過呢不如嗱，而家我試第一餐食個新加坡嘅正宗海南雞，唔知係咪正宗啦？我而家食啦。正宗大力金剛子嘅，同香港嗰啲都有些少唔同。係啊，真係有啲分別，真係有啲分別嘅。老公試下，買到啲肉嗰啲係好似好食啲啊！係啦，夠烈。好啦，我哋去攞酸菜魚啊！酸菜魚響我哋啦。好，新加坡第一餐辣到你喊咁口。咁我訪問下出事嘅嘅親愛嘅媽媽先，發生過咩事啊？太辣啦啲酸菜。點樣太辣法啊？即係完全都食唔到咧，阿 Patrick 都食唔到，可知幾辣啊！咁嗰個兇手喺嗰邊，兇手嗰邊，兇手喺呢邊，你睇下，係啦，兩樣唔同色嘅。係啦，跟住結果咧就喺街坊嘅協助之下咧，街坊嘅協助之下咧，佢先肯換一啲普通湯我哋，係啦換咗啲嘢食過嚟。其實咧，我係第二兇手啦，因為媽咪原本咧就話想食酸菜魚啦，咁我就唔知酸菜魚咧係不是新加坡名勝啦。跟住後來咧，佢又話想食鐵板沙巴魚套餐啦，跟住咧我又話唔好啦，咁樣結咗呢個酸菜就辣到死啦。好陰公。OK，咁好彩仲有唔關事嘅有個咩食啊？好彩，仲有佢一個。仲有一個海南雞飯咧，啲雞飯好嫩嘅。呢個係邊個揀㗎？呢個係阿乖女揀嘅。係呢個送咗呢碗藥材湯，係2碗啊！其實人哋話咧，新加坡好慘㗎，冇乜人情味㗎，其實好有人情味嘅呢度。我有啲嘢想講啊！你知唔知啊？頭先咧，我揸住啲拐杖咧，入到去地鐵咧，3個人，都係3個人都係後生女嚟嘅，噗一聲起身。因為媽咪揸住支拐杖。係啊，你諗下一個人點樣坐3個位咧？係咪？幾惆悵啊！真係。但係一個人咯。咁呢個就係我哋新加坡第一餐啦！我哋喺鏡頭講，快啲食完啲嘢，快啲去做乜嘢啊？去玩啊！係啊，我認同媽咪啊，去瞓覺。咪攰到不得了。好，交翻俾一廠。